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頻道，我係 Lawrence 王子。相差唔多接近一個禮拜冇見啦。因為啱啱過嗰個星期六啦，因為馬會嘅安排真係夠晒激突啦嚇。發星期六啦，仲要係排11場。咁你咁樣嘅話咧，其實對於我哋嚟講咧，去每一隻馬逐隻揼入去嗰個 Excel 度咧係幾困難嘅。我只可以完成咗2場啦。我亦都俾翻我啲嘅係即係話收費會員啦。呢次係免費嘅。亦都係中嘅。我呢度其實咧之前同大家出片嘅時間啦，嗰一場咧就係話俾大家聽長途馬又配長途嘅世一，就係會出擊。結果佢就跑第2嘅呢一隻幸運同行。而咧我哋嘅係第3選啦，就係和道威啦，亦都係順利勝出咗啦。而我哋成日都講啦，我哋係以位置為本噶嘛，所以最緊要就係中咗個位置先，其他嗰啲嘅話咧再去求或者過關啊嗰啲咁樣。pace 你見到呢一隻嘅係幸運同行啦，有成28個半啊，非常之好分㗎啦。你諗下，如果你就咁買啲熱門馬16個幾，你哋都話都好抵買啊，收息啊咁。28個半係非常之好分嘅。亦都喺我哋嘅左手邊啦，你見到紫色啦。其實我哋睇馬嘅時間咧，睇我哋嘅彩表係應該點樣睇咧？首先，其實我自己做都係嘅。我首先就會做咗出擊馬先。出擊馬咧，成差唔多20幾個馬房啦，我有10幾個馬房嘅出擊手法。出擊手法都同大家講多次啦。其實係有啲咩嘅手法咧？譬如係插班啦，或者係降班啦，轉倉啦，或者係佢好開嘅時間咧，係咪會繼續好咧？甚至乎佢好開咗或者係近咗，佢跳程啦，呢啲都係嘅出擊馬嘅手法嚟嘅。每個馬房唔同㗎。如果我哋好似我哋有咁多嘅話咧，我就會首先做咗個出擊馬先。喺左手邊咧，大家都會見到啦。嗱，出擊9成出擊就紫色嘅，6成出擊嗰啲咧就係會係粉紅色嘅。首先做咗呢一個，因為跑馬跑鬥志㗎嘛。即係你要跑實力同鬥志噶嘛，你缺一不可。你冇鬥志，你有實力都假嘅。如果你係有鬥志，我有鬥志啊，喂，咁你睇下同場嘅對手，同場嘅對手係咪你跑得贏先得㗎？唔係話你去就去噶嘛，就得㗎嘛，係嘛？所以咧，我哋第一個就做出擊，第二個我做嘅咧就係呢個騎師呢一欄。呢一欄係咩咧？大家就睇到啦，騎練合作。70% 或者係以上啦，我哋就會用泥色。如果係話黃色嗰啲咧，就會係50% 至到70% 之間。如果粉紅色嗰啲咧，就係1/3至到係少過一半之間。有呢啲好緊要嘅喎。你見到個騎師前面有個2字、3字或者1字，係代表咩咧？就係嗰個馬房嘅係殺手，即係話win 得最多嘅。嗰個就係第一。但係咧，你見到個鐘奕禮騎下告東尼嘅馬又冇顏色，但係佢係第一，即係代表咩咧？其實即係話咧，佢係第一殺手，但係佢嘅上名率都不足呢個1/3。所以嘅話咧，即係代表咩啊？即係話佢係有好多馬去俾佢騎啊，亦都有好多馬係輸㗎。所以嘅話咧，大家去買呢啲馬嘅時間就唔好話第一殺手就係第一殺手就得。所以好緊要就係個騎練合作嗰度好緊要。我哋點解會揀幸運同行呢度咧？其實佢出擊嘅手法喺呢一度咧有3隻馬，就係堅多福、和道威同埋隻幸運同行。而咧，因為麥道朗已經係第2殺手啦，仲有係呢個黃色嘅係50%嘅上名。你咪梗係好過呢個潘大衛啊，好過布文啦。所以咧，我哋就係揀呢隻1啦。而咧，當然因為佢有出擊手法啊嘛，所以布文嗰隻都唔可以放過啦。亦都睇完呢2個之後，我哋先至咧再睇翻個路程啦。要適合啦，即係起碼基本你可以適合，即係有綠色。起碼基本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就可能會初出馬嚟嘅。
咁但係你要俾個賠率我咯，咁樣咯。咁而最後分差呢度咧，咁嗱我哋都講過啦，嗰日我哋都話啦，香港精神如果因為葉楚雄啊嘛，冇人信嘅，你哋可以買，我哋就會第四選。但係當好多人整到佢6倍啊至8倍之間咧，千祈唔好買。我哋跟住嗰隻第四選就係皮具大師啦。咁而皮具大師咧就應該呢個好似係皮具大師係咪跑第幾啊？我都唔係好記得第5定係第幾，啱啱影相書啊，定係好似係第4嘅應該係。皮具大師跑到個第4翻嚟就穿唔到我哋嗰個即係話條單 T 啦。咁但係嗱，我哋要連贏位271個半，位置 Q 89蚊，你淨係用我隻膽一拖3啫60蚊，你呢度都已經贏咗300幾蚊啦，係咪先啊？好啦，咁呢度講咗啦，咁而啱啱過呢一度咧，我哋一陣間都講講嘅。其實因為我哋都會話俾大家聽啦，由於即係馬會咧係偏咗係星期六咁多場次吃不消，咁我就呢場咧就免費提供啦。咁而咧就之前嗰啲收咗費嗰啲咧會順延一次提供，即係話佢會多一次咧我個提供咁樣嘅。咁亦都呢度我哋都教咗大家去睇，就頭先講咁樣啦，用出擊手出擊馬加埋騎練合作，咁呢個就係決定咗佢嗰個嘅馬嘅鬥志。好啦，咁因為冇我嘅評分啊嘛，冇我評分唔緊要嘅，你就疊加呢個係另外2位賽馬人，因為佢哋貼出嚟嘅馬亦都有一定嘅實力嘅，咁你咪將呢個出擊馬同佢嗰個騎練合作結合埋啦，尤其是係冷門嗰啲，咁所以咧即係騎練合作，如果係冷門啊或者出擊馬係冷門，你哋就更加要留意啦。咁我哋頭先講啦，喺呢一度個賽事啦，咁我哋其實咧係貼咩咧？第一場，咁我哋就貼飛躍凱旋啦，就紫色嘅，你見到出擊呢度就係揀佢。越多人話佢話咩心臟病啊，成呢啲馬幕後係最中意嘅，因為你越話我心臟病，咁只有賠率俾我啦，咁我仲唔去點解？仲等咩嘢係嘛？咁所以咧就6跟住1咁中啦。咁亦都係第2場咧，其實有2隻嘅，即係冷門嚟嘅，咁就係初出嘅。咁個手法亦都係呂健威嘅手法，所以活力拍檔咧，我就已經行第1位。咁呢隻我記得唔記得咪28蚊啊，後尾俾人哋落飛個位置，咁佢都一度向跑翻嚟啦。咁我亦都同大家講過，我哋係以位置為本噶嘛。如果你淨係買位置啊，我冇記錯就應該飛躍凱旋都係18蚊嘅。咁呢個活力拍檔28蚊，咁你呢2隻已經又贏錢啦，已經係咪先？我唔使一定求其他噶嘛。我哋嘅賽馬必勝術就係咁，一路用位置贏住先，然之後到咁上下咧，你嘅冷位置就彈開佢啦。咁嗱，其實咧睇彩表，頭先講啦，出擊馬同埋嗰個嘅係騎練合作啊，呢啲決定嗰個鬥志噶嘛。嗱，好似呢一場咁樣，第4場出擊馬初出呂健威，呢一個輕馳千里，佢中意咁樣出擊噶嘛。咁呢度有一隻咯。好啦，大家睇翻騎練合作呢一度橙色喎，我哋唔係講過橙色係70% 或者以上噶嘛。咁呢一隻馬亦都係啦，無端端做乜要俾一個70% 嘅人去騎咧？而呢隻馬係轉倉馬嚟嘅喎，你見到咧轉倉馬我哋有咧黑一個深色括住嘅係貴福特嘅馬，佢轉倉一來已經有鬥志啦。即係佢通常都係想散招牌噶嘛，仲要俾佢70% 嘅你，最後咧佢去唔去搏啊？佢去搏啊，結果搏到翻嚟跑到個第3，229蚊位置，呢條位置 Q 你搭翻我出擊馬嗰度1100係1289蚊，係嘛？咁即係話咧，其實大家要咁樣去買咯。嗱，譬如好似呢一場好似封神咁樣嘅競進天下，其實大家都係有呢啲嘅出擊手法。咁當然一啲就熱啲啦。咁但係如果有啲冷啲嘅就好抵買咯。咁呢場就係搏失嘅，榮利雙收就緊緊搏翻嚟咧，就搏失咗。咁亦都天蓬貓亦都係俾潘頓啦，就70% 啦。咁當然啦，其實
呢啲嘅騎練合作第一固然係重要啦。如果佢係冷嘅，就大家就要更加重要。尤其是我哋如果係買冷位置嗰啲，嗱頭先講嗰隻啦，嗱呢度睇多次啊，貴福特希威森70%㗎嘛，你睇下最尾嗰場，再畀多一隻開心勇區佢嘅，開心勇區都大家都知道佢係適合跑1600㗎嘛。出擊馬係咩啊？白鹿金剛，白鹿金剛你結合埋呢一個，呢個亦都係方俊輝啦。嗱，呢個方俊輝其實佢都係有呢隻12號啦。我哋頭先咪講過，你結合咗我哋嗰個嘅係出擊馬騎練嘅合作，希威森70%，轉倉馬貴福特位置59蚊 ，Q 422蚊，位置 Q 125個半，係咪啊？係咪好難中呢？唔係嘅，彩表正正就係有好多嘢俾大家去睇，尤其是冷門，我哋成日都講，尤其是冷門，彩表就更加可以幫到你。而點解我要做咁多又騎練合作又出擊馬呢啲呢？就係俾大家呢，你唔係一定要跟晒我哋貼士，但係你可以從我哋嘅彩表攞到好多有用嘅資料。當你攞咗咁多有用嘅資料嘅時間，往往一場馬，你可能你自己嘅心水喺我裏邊嘅貼士裏邊，而又有呢啲嘅冷馬，你一黐埋嘅時間，咁你咪會中咯。甚至乎你如果中意出大彩遲啲啊、4重彩啊，或者係過關啊、單 T 啊、孖 T 啊啲，咁呢啲咪就係你哋想要嘅嘢咯。咁我就係講話呢啲，咁大家其實可以留意翻啦。即係真係唔識睇彩表，頭先我哋講咁樣，你應該都會明白好多啦。好啦，咁言歸正傳，今次我哋講翻我哋嘅頭位頭勢。咁頭位頭勢，我今次揀咧，就呢一隻馬咧係鶴立雞群嘅，就係呢一隻嘅係聶寶勤。聶寶勤就我諗都唔使介紹太多，呢隻馬5歲嘅啫。咁但係嚟到香港始終都未出頭。咁而咧因為往往佢一出咗嚟咧，佢有時咧又有少少均速。咁但係跑馬跑對手，越跑就越低。佢嚟嘅時間3班。我哋講過蔡約翰嘅馬，佢中意降班。咁但係降班之前，你知都係一定實力先噶嘛，即係近咗啊嘛。佢都未近，所以一落4班咧，其實你都會見到俾潘頓騎噶啦。第一次其實排3檔，結果咧佢輸成4個馬位。好啦，再嚟一次排1檔啦，結果咧佢又跑翻嚟輸個幾馬位，即係話證明咩啊？隻馬仲未得嘅，咁所以咧4班好多時可能佢都係一個再緩衝一下，落到5班先出擊嘅。咁幸好佢喺上一季成熟啲啦，都喺4班咧輾轉咧有第2、第3啊。跟住後邊又有第2、第3啊，臨尾季尾又再跑呢次第3，都有6次嘅係上名。咁對手亦都有啲好強下嘅。咁其實我俾佢評分咧，佢其實舊年都曾經達到有4班頂啦，嗰個嘅實力嘅。咁但係隻馬就維持得唔係幾好。好啦，去到今季佢跑44分啦，佢嗰個評分嗰度44分啦。咁其實佢曾經喺2檔、5檔咧，佢出擊過。但係都係跑第3翻嚟，就用阿田泰安。咁結果佢發覺咁嘅時間，佢不如咧就順勢就減一減分。咁佢上一仗就輸咗，咁然之後而家減咗分啦，落咗嚟啦。咁亦都係我哋頭先講嗰個意思，就係話咧，蔡漢就中意降班出擊。呢隻馬佢一路保留，亦都係未出頭嘅話咧，呢隻馬就應該咧出擊嘅機會係非常之大㗎啦。咁嗱，跑馬跑對手，我哋睇下有啲咩對手啊？睇呢個賽表，頭先我哋咪講過咯，睇咗左手邊先出擊，咁有啲咩出擊咧？咁原來咧，大家睇翻出擊嘅時間咧，其實呢一場馬咧就係聶寶勤，跟住咧就言心聲、快馬加鞭、智醒大將同埋快樂寶寶呢幾個馬房咧都有出擊嗰個手法。咁但係有一啲就當然喺外檔啦，唔敢肯定啦。咁嗱，膽我哋揸咗呢個啊，咁睇下係咪真係應該揀佢咧？咁我哋就睇翻咧睇埋呢度少少先。呢一場馬咧
大家睇翻頭先我哋講啦，中間我哋仲要騎練合作噶嘛。咁騎練合作就艾杜拿咧，因為蔡約翰今季都仲未係咧大舉出擊啊，咁所以佢往往季初就輸一輪咧。所以艾杜拿雖然係第一殺手，但係佢仍然未有係30%或者以上嘅上名嘅，咁所以佢冇嗰個顏色，冇話黃色啊、泥色嗰啲咁樣。咁亦都咧喺呢個配備上邊咧，佢初大榜嚟，所以我哋就灰色，因為佢之前咧係冇呢個咁嘅係配備噶嘛。咁大家就要留意翻少少啦。咁當然頭先講啦，因為佢嗰個出擊嘅手法係中意降班咧，所以呢啲配件嘅少少變動唔係真係好大變動，即係譬如假設除眼罩啊或者其他啲，咁係少少變動，我相信亦都影響唔會好大。反而咧佢個負嘅重磅135磅咧就有少少影響，因為隻馬唔係太大嘅。不過勝在因為呢場對手真係好渣，有幾渣咧？我哋睇翻喺右手邊啦，最後分差度，你睇見佢係12分，係零零舍舍一隻嘅。除咗呢個12分之外，低5分有冇啊？冇啊，即係7分都冇啊。去到5分嘅係言心星啊、添喜運啊。再揀已經係又係5分嘅係快馬加鞭啊、有心意啊呢啲，即係最近嗰啲啦。咁其實係睇翻咧嗰個嘅係其他配腳咧係好難揾咁樣嘅。咁重要一樣嘢就係有啲實力嘅馬喺季初表現好啲嘅。我哋見到呢度咧上季評分紅色呢度咧有啲灰色嘅，灰色就係季初咧係唔係最近3仗，係3仗以前。嗰啲評分其實係佢咧最高分係快馬加鞭，我哋上次亦都中呢隻快馬加鞭，仲要俾人臨場落飛咧去搶我哋嗰個位置啊成嘅。咁佢咧上次居然夠膽變個跑法，唔留後啦，擺喺前邊，即係話咧幕後都係對佢非常之有信心，因為呢隻馬52分係超咗5班嘅。咁幕後夠膽轉嗰個嘅係跑法，而夠膽落飛嘅話咧，佢自此呢隻馬都相當之高嘅。咁呢隻我哋一揀就揀咗第2先31，跟住我揀21嘅。咁揀隻智勝大將，其實智勝大將都最近咧係有個嗰個走勢俾大家睇嘅。其實佢入直路啦，啱啱上一仗啦，一路拉出嚟冇位。到後尾衝嘅時間都到終點啦，係咪先？咁即刻佢就換翻沈集成嗰個第一殺手布文落去，所以呢場佢出擊都幾有機會嘅。咁但係最慘就係1蚊11檔，所以我哋都只可以做腳。好啦，咁除咗佢之外咧，其實咧點解要揀隻前衛火影咧？前衛火影咧你就咁睇到就唔開胃嘅，點解咧？副榜超頂榜135啦，比霍宏星灰色即係未得過嘅今季，咁但係其實佢騎嘅登用佢2次嘅啫，咁就係大浪原田兩次都係騎嗰隻馬，咁但係其實如果大家 check 翻咧，原來霍宏星喺舊年幫丁冠豪原來係第一殺手嚟㗎，咁即係話咧，其實咧嗰2次唔係呢2次嘅話咧，其實我哋係都係俾佢係第一位。阿丁冠豪贏得馬唔多噶嘛，所以咧前衛火影係有呢一個嘅係騎師嗰度唔係真係咁衰嘅。咁但係佢騎呢個路程又好似未得喎，咁對手之前咧對手又強啲第4班，仲有上一次係非常之重要嘅賽事。上一次咧佢對個對手係喵喵怪，喵喵怪係當時咧唔係贏第2仗，佢係第1仗，第1仗贏嗰陣時佢。排晒好檔位啊！贏嘅時間其實咧同佢相差距離都唔係好多嘅啫。喵喵怪拉屎因為要頂第2隻馬，其實佢都出力嘅。咁但係咧佢拉屎就少少收啦，呢個前衛火影。咁但係傷佢個距離唔係大，即係話咧呢隻馬其實咧而家個狀態已經開始慢慢翻嚟嘅。咁呢場對手唔係好強咧，所以我第4隻咧，我揀翻呢一隻前衛火影。好啦，有啲人就話係啊，你都同我哋講過，應該係由最內檔咧去睇起噶嘛，冇錯。嗱，木火龍區有疑點㗎，點解咧？最近呢一次咧，好似係我唔記得係輕咗成30磅啊咁樣嘅，咁亦都咧係另外啦。
嗰隻嘅係烈焰大將就未有表現啦。雖然你俾個殺手旗啊，其仲未有一個表現過俾我哋，就算上季都係34分，即係佢未有嗰個真正實力表現俾我哋睇嘅。咁賢心星咧。又係有疑點㗎，賢心星係上一次咧係跑到啱晒㗎啦已經，咁但係佢翻嚟咧都冇乜滯，咁而咧大家如果 check 翻以前佢連賢心星曾經係1200 OK 嘅，但係今季咧係1000先至得，1200咧嗰兩次係輸得仲遠啲添嘅，咁即係話咧其實隻馬係咁上下，雖然咧就比阿希威森好啲。佢有50%嗰個上名都係想去搏嘅，但係實力應該係見盡，係咁上下嘅啫。咁啊，天喜運今次想放，亦都未必到佢放。呢馬一唔放就有好大問題。佢雖然呢，佢上季咧曾經62分咁犀利嘅，咁但係今季係真係跑唔翻。最近嗰次跑得最好都係得46分，所以咧佢又麻麻地。咁機械騎士就轉倉啦，咁但係佢個草地證明亦都唔係好多㗎。咁啊，天火同德亦都係，咁所以咧你計下就冇乜㗎啦。有心意上次攝得個位好靚㗎，咁今次個檔位咧喺到9檔咧，佢呢場馬就好難攝埋嚟嘅。咁所以你計下嘅話已經。真係喺馬家邊就要第2位㗎啦，智醒大將就真係要已經係跟住第3選擇㗎啦。咁有啲人話快樂寶寶咧咁，其實快樂寶寶上一次亦都俾大家睇晒。玉麥道朗佢上次佢想去嘅，但係佢都去唔到。大家有啲其他嘅KOL 啦，佢就話佢可能1200好啲。大家其實你睇翻啦，佢一路都係跑1000，曾經跑過一次1200。1200嗰次都係得個近字嘅啫，點解一路唔俾佢咧？相信就係話隻馬嘅長力咧，未係足以咧去咁喺呢個1200米咧跑得咁好。咁今次換潘頓係想去㗎啦，佢係第一殺手，50%上名㗎啦。如果呢隻快樂寶寶今次跑1200咧，你係俾佢排內檔咧？潘頓同你慳埋，然之後擠得完，仲有啲機會嘅，即係勉強攀到去1200嘅。但係今次喺12檔，潘頓就難跑啦。咁如果潘頓都計過咁嘅話咧，有機會呢場馬佢就照縮啦，因為你就算搏佢都未必上到4甲。咁所以咧，今次我哋嘅提供咧就係3、11、21呢4隻。咁到最後，大家記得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啦！訂閱撳全部就唔會錯過每一段嘅影片啦。亦都係如果你話真係對於我嘅係分析係有興趣，亦都係對於我哋嘅賽表有興趣，你可以入到嚟我哋嘅群組啦。我哋下邊有嗰個連結，咁入到嚟免費群啦，再私信我，咁我再俾啲資料大家可以入我個收費群嗰度啦。咁其他資料咧就到時我哋再傾。咁希望大家贏多啲，拜拜。